話咁快。Eon Mall 啊 Eon Mall，京都嘅 Eon Mall。 Eon Mall 聽講咧就好多嘢行嘅，所以好似重點係有個扭蛋啦，同埋有個跟揼。先咧睇上面啲袋咧，我第一眼咧，我以為有個陳柏宇啦，我以為呢個係陳柏宇咯，呢個，我以為呢係陳柏宇咯，拜拜啦，咪嘅。哇！你媽咪，你睇下你個仔，心理唔平衡呢個呢？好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喺香港係神射手嚟，我係神腳手嚟。我咩啊？哦。 A few minutes later. 係時候見證我夾到嗰一刻。係。準備可以黑白畫面。哎呀，秒蝕唔到落去你仆街！再次聲明，嚟到日本以後都唔再玩夾公仔，真係好嘥錢。我寧願玩200次嘅玩狼，都唔會再夾1次嘅公仔，好嘥錢。我抽到吉乾1抽1運嘅試下，知唔知？得，好吉乾，好。好靚嘅，隔抽一次。咩嚟㗎？抽玉字準人咯。500。 Surprise, 你 motherfucker! 點解同一隻嘅？真係好撚呃人啊！唔係好大啦，玩翻我。轉咗機，入邊咧就少好多嘅。嗱，真係 last，真係唔再抽啦。人向高處望啊嘛。我睇。喂，會唔會同一隻咧？會唔會同一隻？會藍色蓋喎。Surprise, motherfucker! 第三隻一樣。嘢事啊！第三隻一樣嘅。嗱，我而家請咗神槍手。我好期待出第4隻準人。我會唔開心？我攞2000嘢。喂，又係藍色嘅。但係應該，哇！第4隻，真係衰喎！我哋分咗4隻準人。喂，你湊夠5隻可以變呢個準人大法師喎。佢話咧入邊咧下一粒咧係橙色，係啊。佢而家仲想抽，已經有4隻藍色準人啦。睇佢會唔會有5隻咧？好驚，好驚人。喂，橙色係咩嚟㗎？二幫啦，哦，係4隻二幫，啊咁咩？好啊，送一個俾你啊！好過藍色咯。 4個。松佢自己沖到底會唔會飲唔同咧？我啲紫色喎。紫色通常封咗雲雀，雲雀。我中啊！唔係啊，呢度有我見。OK， 唔係嘅。佢哋偷撚咗幾錢？交換咗依家，整係。我有晒 record 㗎。白色啊嘛。係啊你會唔會，白色再水溝我？係白色，應該係碟白色嘅，應該係碟白色嘅，係因為入邊係白色。白色嚟㗎如果係嘛。呢啲，我其他都估到係咩咧？ 1、2、3、4、5。一跌出嚟藍色我笑，白色㗎嘛。跌出嚟係咪藍色咧？唔係啊，攞哇白色啊！啊！有兩隻翻嚟喎。好啦，在此佢願意用準人嚟。唔願意啊！抽咗我自己攞走啊！如果佢啱先係話願意用1000啫去換翻隻3本翻嚟，我而家就用500円。換隻咩翻嚟咧？睇下邊嚟先。唔係喎，雲雀喎，仲係雲雀喎，灰色嚟。但係灰色。佢想抽嘅主角同埋3本帽，喂，3本帽喺我度，主角喺奉天度。你睇呢條友，我叫你抽㗎，如果唔係你都唔抽。拜
拜。賭到眾叛親離，你輸唔輸得起啊？戒賭熱線18346333。我都未見過人哋錄 room tour 整到門都爛埋。傻閪，佢整撚爛人哋個，佢成個蚊網爛撚咗。點解會爛咗嘅？我掹一掹跟住爛咗。你冇掹啊！你啊咔咔咁樣。冇可能做到肉。